好啦，翻嚟啦 ，S 安正情現真實全攻略嚇，咁好啦，咁啊，不如我哋睇翻而家最新市況先嚇，好似馬立落去咧就跌多咗少少嚇，咁而家最新恒生指數方面咧就跌咗150點嘅，就27,255點，而期指方面咧就低水情況反而咧就細咗收窄咗，而家低水68點啫，就27,185點嘅嚇。咁啊，而呢個國企方面咧就跌咗98點嘅，就13,586點。上證綜合指數啊就跌咗呢個27點嘅，就4,662點嚇。似乎頭先咧我都一路做一路睇住個上證綜合指數咧時升時跌嘅，係啦嚇。似乎而家暫時喺呢個4,600幾點嗰度咧，好淡之間有啲爭持啊嚇。不過老實講，即係我覺得咧上幾日嗱，或者翻嚟我哋傾幾句先啦。嚇，上幾日咧嗰個股市咁樣跌法，尤其是 A 股咁樣跌法咧，我諗冇咁快恢復元氣嘅。由上個禮拜你知啦，上個禮拜突然間跌咗成13%，咁之後咧禮拜二嘅時候咧曾經再跌多5%，咁然後接 V 型反彈啦，就由低位4,200幾點上翻嚟而家4,600幾點啦，咁好似話咦好似又恢復翻動力咯喎咁。不過嗱，我自己個人嘅感覺咧，即使個市跌定啦嚇，我講 A 股啊，即使 A 股跌定啦，但係都唔會咁快重複翻之前嗰種嘅升勢㗎啦。會係因為而家大家又多咗困擾，因為中證監間唔時又話管制兩融啊，又話有啲限制，即係唔俾個場外配資啊啲咁樣。呢啲新消息咧，我諗都嚇窒咗少少投資者。咁當然啦，亦都唔排除因為內地投資者等咗7年啦，個市終於2,000幾點彈上嚟4,000幾點，個心紅啊。咁啊，想盡辦法即係咁借錢做個叫槓桿啦，去借多啲錢去炒。咁呢個因為聽講啲場外配資其實可以你1蚊當4、5蚊咁使，咁樣即係4、5倍好普通啫嘛，好普通之嘛。但係可能中證監眼中就覺得呢啲唔普通喎，風險高，咁啊即係話要管制下呢方面。咁呢個咧可能都有機會係令到點解近期呢個A 股咧有個回軟嘅情況出現咗啦。咁我諗陸陸續續即係我諗個基調大方向咧都係似係偏好嘅。咁問題就係話，可能見你升得太急咧，中證監又出嚟揦一揦你話，喂，唔好走咁快喎，注意下風險喎。我估個發展個趨勢會係咁樣樣咯。咁你話會唔會之前爆得咁急咧？我都同意應該唔會住，因為如果你爆得咁急，即係全民皆股咧，對個經濟啊或者對個社會都未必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嗱，一方面中央就唔想啦，好明顯佢係唔想個市升得太急啦。因為其實中央今次令到個股市上咧，本身佢有一個國策配合嘅。咁如果你升得太急咧，佢國策都未到位，你班友已經去晒啦，咁點搞啊？係咪先？咁呢個肯定㗎啦。第二樣嘢咧就係上2個禮拜咁樣殺落嚟咧，其實死咗好多㗎啦。因為頭先你都話啦，1蚊可以借大4、5倍。咁一跌落嚟，喂大佬，其實你嗰啲本金跌20-30%已經斬咗倉啦，啱唔啱啊？咁你斬咗倉就冇仇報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今次跌落嚟咧，雖然好快已經撩翻上去4,600幾點，但係咧其實已經元氣大傷㗎啦。元氣大傷啊！之前睇網上好多人又話要跳樓啊，咁跌5%又。中車嗰個已經跳咗啦。係啊，嗰個變咗零車啊嘛而家。咁所以其實咧，今次咧嗰個彈藥咧都消耗咗幾多？都會係嘅，即係我諗真係又可能整走一批投資者啦，咁又要慢慢穩定翻。見個市穩定翻落嚟，甚至先再出現一啲良好嘅勢頭咧。咁其實今日呢單嘢都即係呢個國策呢個即係唔使話75%嘅存貸比率咧。我諗呢個都係一個傾向偏好嘅國策。咁但係可能市場都需要少少時間消化下啦。咁因為都係一啲叫偏向新嘅嘢，好耐都未出過呢一招嘅。咁我諗即係市場都要。當然啦，我諗亦都借咗呢樣嘢放寬翻多少個銀根啦。因為嗱，其實咧市場咧揣測今個禮拜尾咧可能係降準或者減息咧，都傳得幾厲害㗎啦。個禮拜五都傳喎呢啲嘢。咁但係中央好多方法令到銀根鬆寬嘅，就唔一定要減息降準㗎。嗱，譬如好似頭先你話呢種將嗰個所謂嘅存貸比率有75%限制放寬咗，係啦。咁即時又放多啲錢出市場咯，咪又係量寬嘅另一種方法。係啊，即係都係沽翻啲錢落去市場。係所以中央好多方法令到個市場量寬嘅，就唔一定要降準減息，因為降準減息咧係一個幾大嘅動作嚟嘅。會係㗎，係啊。咁之前都降準減息咗幾次啦，同埋咧有一個唔係幾好嘅效應咧，就係降得太多減得太多咧，
就開始麻木啦，習慣咗啦，或者成日都憧憬你會唔會再減咧？嗱咁啊，老實即係你話個存款準備金率或者利息咧，其實都真係有一個下調嘅空間嘅。咁但係我諗呢啲可能喺監管或者監管當局覺得呢啲係絕招嚟嘅，唔係咁輕易使出嚟嘅。係啦，真係。因為最重要嘅原因就唔係淨係幫到國內啊嘛，因為你一減息降準咧，就影響全球嘅。會係㗎，係啊。係嘛？你人民幣又減息喎，咁你直情影響埋人民幣匯率。係啊，啱啊。咁呢樣嘢美國又困你啊，係啊，係嘛？到時就影響太多，咁呢樣嘢即係中國可能面對其他嘅外交壓力啦。咁呢個我諗即係唔係話就係站喺我哋投資者角度咯，全局去睇。佢唔係淨係為咗護盤啊嘛。係啊，即係要護盤好多方法嘅，要護盤好多方法，唔一定用減息啊或者降準嘅。但係啲人好得意嘅，因為過去有幾次又降咗準，又減咗息，所以啲人真係好快就好自然就諗到啊，又減息降準啦。係啊，尤其是啲人見突然間 A 股升，哎呀減息啊降準啊，好多啲網上啊或者身邊啲人好多都係啲流傳咁樣，真係就要睇真少少啦。呢個思維要改啦。係啦。好啦，咁啊講完呢一紮之後咧，不如我哋講下啲新股啦。好啊。咁嗱，自從呢個華泰嗰邊啦嚇，即係6886啦嚇，似乎出現咗滑鐵盧之後啊嚇，咁大家對佢本來寄望好高嘅咁，啊點不知係頭嗰3日係咁以頂住個招股價之後咧，跟住咧就做咗 Yellow Submarine 啦嚇，潛水啦嚇，而且越潛越深，中意個深海探險，真係慘啊真係啊！咁咧就跌咗落去之後咧，似乎個新股咧突然間吹淡風。嗱，咁你話華泰證券啦，咁我諗都多少少受市況影響，即係頭先都講啦，有一日即係上個禮拜跌咗成10幾個%，呢啲咁嘅情況，我諗對一啲證券股嚟講都係利淡㗎啦。咁所以即係就算新上市強如華泰嘅，都要即係可能受到影響啦。而家新股咧，即係我啱睇翻一啲網站嘅統計啦，咁其實個別一啲譬如醫藥股啊，又或者係一啲地產股啊之類啦，其實都有個升幅都仲喺度嘅。咁尤其是藥業股啦，最近都有2隻上咗啦，三生製藥、百順啦。咁啊睇翻啲統計資料啦，三生佢招股價9.1啦，咁而家就10蚊2毫6，都升咗12% 嘅啦。百順方面1個2毫2招啦，咁就1個8毫7嘅，而家都升咗5成幾。咁我諗嚟緊都仲有幾隻都係做呢啲醫藥嘅，有機會真係可能食住個勢，呢排似乎興炒呢個醫藥股啊。咁啊，大家不如都留意下，即係有冇機會喺度啦。即係咁樣講啦，我諗而家咧就唔可以話即係以前大包圍噶嘛，凡係新股抌飛落去都有翻10零20%執，好彩嘅有30%。呢個年代過咗好耐啦。咁但係我諗而家過咗啦。過咗啦。華泰嗰單嘢咧就扭轉咗呢個氣氛啊！咁如果你仲揸住華泰咧，就真係等個市好翻啲啦，或者有機會上翻。繼續守啦，冇辦法啦。咁啊，但係有啲咧，譬如好似今日有一隻上啊，咁咧有一隻招股啊，咁咧就反應咧就麻麻地，咁咧就好可能咧呢個認購額咧係不足嘅，嗰隻叫天運啊嚇，6836啊嚇咁就即係嗰個即係僅獲足額認購嘅啫，就唔係話即係大超額嗰啲咁。咁不過咧嗱，講開另一隻大超額嘅咧，就有一隻就犀利咯嚇，有一隻咧就叫做睇下先嚇，萬景啊，咁呢隻股就神奇啦嚇，嗱佢集資係800萬嘅啫，咁我哋琴日都有同另一位傾過嘅，佢哋都話哇有冇搞錯啊，集資800萬。你連嗰個手續費都冚唔，真係分鐘上市費都冚唔到啊！係咯，不過你唔好理而家超額成1000倍。咁因為你集資咁低就好易爆嘅一條數，諗下咁啊，其實佢就做一啲應該係基建相關嘅業務啦，建材啲嘢啦。咁就呢間公司即係啦，集800萬咧，我諗真係算係近期集資額較為少嘅公司嘅，即係你話，所以點解佢超購個倍數咁犀利咧？都唔係話冇原因咁，但係唔好忘記而家上市地位有價。講得白少少咧，即係而家成日坊間好多人講有咩啤殼啊咁樣，即係我唔敢話呢隻係唔係，但係咧市場上真係出現過好多類似嘅情況出現啦，就係話將間公司上咗市之後，咁可能1年嗰個禁售期過咗咧，咁啊開始又部署又話，咦我冇轉型咧，好似而家做緊嘅業務又唔係咁吸引喎，會唔會又發展下新業務啊？又或者引入一啲股東啊，即係發展啲新業務咧？嗱，唔排除
即係市場上好多呢啲例子嘅，我唔敢講呢隻係定唔係啊，暫時都冇咩證據，係咪冇乜證據嘅。不過我淨係講個現象啦，市場上係啦。咁啊，大家會留意下啦。咁你話如果你集資，唔緊要嘅喎。老實講，嗱，我都唔係話呢隻啊，即係如果有第二隻類似嘅。咪仲好炒，會係㗎，即係但係唔時又有市場吹啲風出嚟，又話你賣殼嗰隻都已經好炒啦，有啲手機而家賣殼都幾好炒嘅啫。係啊，呢排成日有呢啲賣殼股係炒得好犀利㗎。咪咯，即係都唔知嘅，有啲你係估唔到。你講得難聽啲，呢個係概念嚟嘅。呢個係啊，真係而家變咗個新概念，真係有啲新炒法。係啊。咁啊，另外一個現象啦，因為而家都譬如6月20幾號啦，下個禮拜6月30號嘅咁其實。每逢咧半年結或者年結之前咧，好多新股都趕上市㗎啦。咁今年咧都唔例外啦，咁都好多隻。因為如果你過唔到就話全盤數全新做，又要做過又一個成本嚟㗎。咁呢個我諗啲老闆都未必想啦。咁啊，所以好多公司趕上市就分薄咗一啲認購嘅成績。所以你話近期有啲點解好似又唔夠飛啊咁樣嗱？但係參考翻以往經驗，因為我做1-2年都做過少少研究嘅。其實呢個時候咧，呢一堆上市公司咧上完之後，可能咧。1-2日之後就冇人記得㗎啦，咁但係咧，唔代表佢哋嘅質素唔好嘅，其實裡面可能有啲公司係質素好嘅，咁就要之後咧慢慢發掘啲半新股嗰陣時咧，撈翻出嚟睇下啲業績啊，或者個股價對唔對版咧，當中話唔定會揾到啲好嘢嘅，咁當然啦。有好嘢，當然亦都有啲唔係咁好嘢，咁真係要小心嘅。如果你話呢短期而言，我諗做一個短炒嘅策略，即係睇下間公司，譬如呢期興炒咩，會唔會係興炒醫藥股啦？又或者會唔會係超購都適當地超購啦？嗱，超購800倍嗰啲，你都難分到貨㗎啦，我估都係啦。咁你睇下會唔會即係有一定嘅盈利能力兼？可能又適度超購嗰啲攞去搏一搏，但係到個短線咯，中長線我諗等佢上咗市之後咧，或者開始交翻第一份業績出嚟咧，我哋再審視翻究竟呢啲半新股係咪有好嘢？過往經驗咧就話俾大家聽咧，其實有個別咧都係真係唔錯嘅，但係因為嗰啲公司好多時都係喺呢啲年結啊、半年結之前上嘅。咁而家一日枕住5-6隻咧，其實都睇到眼花繚亂㗎啦。我諗真係要上咗市之後慢慢消化啦。講半年結啦，費事就重新做過啦。係啊，呢個都係我諗都係一個考慮嚟嘅，幾大考慮。係話喂，重新做過成本好貴啊，大佬。係啊，寧願係唔足額啦，或者緊夠額咁都算啦。上咗先啦，係咪？上咗先總有辦法炒個股價嘅，係嘛？OK，好，咁我哋一陣間翻嚟咧，再傾下另一個話題啦嚇。